今次咧，因為牽涉到要去外地拍，去巴黎拍，所有演員綠葉又好，配角又好咧，都需要真係要好抽時間，特登飛去拍。咁同埋真係要好多佢哋自己嘅訓練啊，譬如就算啊 Janice Band 咁先算，佢揸電單車啊，佢要紋身啊，阿胡靜咧直情啲法文講到啦啦聲，咁總之就係每一個演員都需要，唔係話佢個人就咁着套衫嚟，咁啊埋位講對白就算，全部都係要乜又要咁又要咁又要咁㗎。